耶穌帶住3位弟子上山，喺高山上邊，佢顯露佢嘅容貌，好似剛才所講，好似太陽咁光，並且同2位代表住至高法律舊約至高法律嘅梅瑟，同埋代表住上主對昔日以色列人告誡嘅先知厄里亞，同佢哋交談啲咩嘢，我哋唔係好清楚。3位門徒都好雀躍，伯多祿呢更加衝口而出，就話：師傅啊，我哋喺呢度真係好，不如我哋留低，我哋搭3個帳篷，一個為你，一個為梅瑟，一個為厄里亞。我哋唔好落去，我哋3個人一齊嚟侍奉你哋，好唔好？點知話仲未講完呢，就有一片雲彩掩蓋咗佢哋，佢哋好驚，俯伏喺地。然後冇幾耐，佢哋感受到耶穌嘅觸摸，可能拍佢哋嘅膊頭，舉目一見，只係得耶穌，一如平常。跟住呢，耶穌同佢哋落山。點解咁好嘅時光忽然間就冇咗？然後耶穌就速速咁帶佢哋落山。耶穌嘅做法想話俾我哋聽，高峰嘅經驗固然重要。3位門徒喺個山頂上邊睇到耶穌同厄里亞同梅瑟一齊，嗰種光輝燦爛，嗰種雀躍，佢哋的而且確係好開心，好感動。呢個係佢哋人生裏邊嘅高峰經驗。但係耶穌想話俾我哋聽，高峰經驗固然係緊要，因為係俾日後，當我哋喺最黑暗、最絕望嘅時候嚟到嘅時候，即係如果從昔日耶穌嗰陣時嘅做法，就係為着使呢3位門徒睇到耶穌往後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邊，乜嘢都冇嘅時候，能夠讓今次呢個經驗堅強佢哋嘅心，令到佢哋冇失望，冇絕望。我哋大家都知道，門徒一如昔日嘅以色列人，都一路都認為耶穌默西亞就係嚟到要拯救佢哋喺羅馬人手中，喺被虐待者嘅手中拯救出嚟嘅救世主。佢哋對耶穌嘅期望好大，但係可惜最後耶穌呢，佢唔咁樣做，佢俾人捉咗，被出賣，被鞭打，被孭十字架，最後死喺十字架上面，為當時嘅猶太人，包括好多門徒，都係好大嘅打擊。佢哋覺得乜嘢都冇，自己嘅期望竟然落空咗。耶穌今次帶佢哋嚟上山，正正就係想俾佢哋知道，當我哋人生去到絕望嘅時候，唔好絕望。點解？因為我哋曾經見過主耶穌嘅光輝，曾經有過呢啲所謂高山嘅經驗。高山呢，不宜久留，山上邊嘅風景係靚，不過大家如果知道，如果你成日都喺山頂裏邊生活呢，其實都唔係咁，唔係真係咁靚。成日都好多雲霧啦，熱天嘅時候會好熱嘅，冬天嘅時候都會好凍，同埋呢容易風濕。所以高峰不宜久留，
但係高峰嘅經驗係需要嘅，因為真正嘅生活同埋修行呢嘅地方係喺山下，喺日常嘅平凡生活裏邊，喺柴米油鹽、悲歡離合、健康同病痛、恩怨情仇、大苦同大愛當中，喺嗰度我哋學習到點樣感恩，乜嘢叫做忍耐，點去寬恕，學點樣信靠信賴，同埋喺期盼裏邊逐啲逐啲咁成就自己同埋成就別人。家庭生活就係最好嘅修道生活，因為家人係你哋逃避唔到，係我哋佢好佢唔好，佢窩心或者佢令你好傷心，你都避唔到。而正正就喺嗰度，我哋係度緊修道生活。工場就係道場，而呢個世界上有時有啲折磨你嘅人，可能佢哋都係你嘅恩師，因為佢哋對你嘅折磨正正就係喺度磨練你成為一個更堅強嘅人。好多人以為高峰經驗呢，就係為嗰啲特別愛天主嘅人先至領受得到嘅，譬如佢哋有啲好特別嘅、好感動嘅，哇，同天主好親密嘅經驗，咁呢啲叫做高峰經驗，係有嘅。的而且確喺我哋嘅信仰裏邊係有啲人佢哋有咁樣嘅經驗，呢個都係高峰經驗。不過呢個唔係唯一嘅高峰經驗。其實所有令我雀躍，甚至有時狂喜嘅嘢或者經驗呢，都係我哋生命裏邊嘅高峰經驗。爸爸或者媽媽留低俾我嘅某一件好珍貴嘅，其實唔一定係貴嘅，可能係隻錶，可能係把間尺，可能係一幅相。呢個為我嚟講，每一次見到，每一次觸摸嘅時候，都令我翻去我同爹哋媽咪嗰種好難忘、好窩心嘅經驗。呢個就係高峰經驗。又或者有一次好偶然間食到一個好好嘅朋友或者自己嘅屋企人一次好窩心嘅交談，可能係你嘅屋企人從來唔知道佢原來係咁嘅，點知嗰一次呢，喺一個偶然機會裏邊傾得好親密，傾得好窩心，呢啲就係我哋嘅高峰經驗。又或者有一次喺外邊食嘢，食到一個好令你喜出望外嘅美食，呢個都係我哋感官上面嘅高峰經驗。嗰個令自己感動得不得了嘅好難忘嘅經驗，嗰張可愛得令你個心好痕嘅嗰份小孩子嘅笑容，你觸摸到，你感動到，呢個都係高峰經驗。嗰番令你能夠茅塞頓開嘅智慧之言，同一個長者，同一個老師，同一個可能你唔認識嘅，不過有緣同佢相遇，傾得好好，令你能夠好有啟發嘅一番智慧之言，呢個都係高峰經驗。嗰一次好刻骨銘心嘅祈禱嘅感動，有一次祈禱嘅時候，忽然間有一種好溫暖、好近天主嘅感覺，呢個都係高峰經驗。感受到無條件嘅寬恕同埋愛嗰一刻，
都係高峰經驗。又或者靚得令你心醉嘅大自然嘅美景，我哋好多時都知道有日出有日落，日落都好靚，不過好多時都錯過咗。點知有一次喺偶然間喺一個機緣裏邊睇到，哇！原來日落係咁靚，呢個都係我哋生活裏邊嘅高峰經驗。又或者喺某一次嘅禮儀裏邊，你好感動，你好感動，喺彌撒也好，喺禮儀當中，你好感動，感受到天主嗰種嘅咁近，咁不離不棄，呢個係高峰經驗。或者伴侶親人有一次好體諒嘅眼神或者動作，呢個都係高峰經驗。又或者某一次喺參加別人嘅喪禮嘅時候，目睹死亡嘅頓悟，親身睇到小朋友自己嘅 BB 出生過程嘅嗰份震撼，呢個係一個爸爸話俾我聽嘅。佢第一個小朋友出世嘅時候，佢可以喺產房睇住佢出世，佢話係一次畢生難忘嘅體會。呢啲就係高峰經驗。又或者好朋友無私嘅安慰，又或者終於我考到好成績嗰種雀躍，呢啲都係高峰經驗。各位朋友，大家有冇一路我數落嚟嘅時候，其實大家一定有經驗過某一種嘅高峰經驗。呢啲高峰經驗係寶貴嘅。每個人嘅生命裏邊都總會有一啲得意嘅時候，但係亦都有啲失意嘅時候。得意嘅時候，好好咁去珍惜佢；但係失意嘅時候，千祈唔好失望，因為你要記得你曾經得意過。冇谷底，又點何來有高峰？你個經驗越高嘅時候，其實講緊嘅就係你亦都會有谷底嘅時候。高峰經驗總會讓我哋陶醉啦、欣喜啦、雀躍啦，令我哋流連忘返。呢啲係要嚟珍藏嘅，用嚟提醒嘅，而唔係用嚟畫住不放、唔肯下山嘅貪婪嘅貪戀。所以我哋唔需要成日都要求或者強求我哋有啲好嘅，有啲高峰經驗嚟到就嚟到，要識得去珍惜，要享受。佢走咗就走咗，唔好貪戀。嗰啲係不斷喺度，只不過佢嘅存在係需要嘅，因為佢哋提醒我哋喺人生艱難嘅時候、低潮嘅時候唔好失望，因為我哋曾經經驗過生命嘅美好、人嘅美好。今日顯聖容呢一幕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提示，就係一如今日嘅集禱經我哋所祈求嘅，我哋求主因我哋聽從耶穌嘅教導得到滋養，然後淨化我哋心靈嘅眼目，愉快咁享見佢嘅榮耀。呢番說話講緊嘅係乜嘢呢？就係我哋能夠喺眾人身上睇得出耶穌光輝燦爛嘅容貌。我哋透過跟隨主，我哋聽主耶穌嘅教導，我哋慢慢有能力能夠喺眾人身上睇到耶穌嘅樣。呢個眾人可能係一啲我好敬佩嘅人，
好愛我嘅人，我好愛錫嘅人，但亦都可能係嗰啲對我可能係好嚴苛，甚至我唔中意嘅人，但係我哋都能夠喺佢哋身上睇到主耶穌光輝嘅容貌。呢個係我哋今日嘅祈禱，呢個彌撒嘅第一篇祈禱所祈求嘅恩寵。所以要學習，讓我哋喺萬事萬物睇到天主，喺信嘅逆嘅裏邊都睇到天主，喺眾人身上都睇到主耶穌嘅樣貌。但係更加重要嘅係，因為你認真咁去追隨耶穌，以佢嘅言行作為你榜樣而生活，讓自己慢慢咁不知不覺咁，有一日當人見到你嘅時候，佢哋見到你身上嘅，見到嘅唔係你，而係耶穌嘅容貌，係耶穌。恭祝各位弟兄姊妹都能夠活出咁樣嘅一日，別人見到我嘅時候，睇到嘅唔係只係我，而係睇到耶穌嘅容貌。天主保佑大家。